啤啤 Family 第15集，甜蜜的謊言，渴望被愛的孩子。今集嘅故事內容源自經典嘅馬斯克騙案。如果將呢啲咁樣嘅騙案全世界咁樣集結起嚟，應該比一本牛津字典更加厚。呢啲咁樣嘅騙局，通通都換湯不換藥，完全冇任何新意，但依然有人不停中伏。我寫呢個故事唔係要冒犯任何人，亦都唔係要喺佢哋傷口上面撒鹽，只係唔想再有呢啲事情發生啫。上一集故事我哋講到阿 Momo 佢決定要重新探索呢一個世界。洪家佢哋雖然所有人都好唔捨得，但佢哋都好明白 Momo 嘅心情，所以佢哋唔單止冇阻止，佢哋呢仲同阿 Momo搞咗一個好特別嘅 staycation 作為 farewell。咁今集又會係點啊？唔經唔覺，阿長長佢由神奇森林嚟到洪家，都經已有一段日子啦。喺呢一段日子裏邊，長長、Chichi 同埋熊仔仔一早就已經培養出一種冇血緣，但係又比親兄弟更加親厚嘅默契同感情。佢哋每一日都要喺埋一齊，密不可分㗎。就連森林入邊嘅其他動物對長長同 Chichi 都相當好。雖然洪家佢哋每一個人對長長都非常好，而且長長仲認返自己個嫲嫲，同嫲嫲一齊喺花果森林入邊生活，每日都好開心。不過嫲嫲嗰一句，嫲嫲之前曾經同長長咁樣講：傻豬，嫲嫲係兔仔嚟㗎嘛，兔仔又點可以喺熊仔屋企住啊？嫲嫲嘅呢一句説話就好似1000支針喺阿長長心裏邊一路拮住佢，耐唔中就會痛一痛噶啦。無論熊爸爸同熊媽媽佢哋對長長幾好都好啦，阿長長心裏邊有時仍然會諗：如果佢哋真係我親生父母咪好咯。今日長長佢哋如常喺森林入邊同其他小朋友一齊玩，佢哋玩捉伊人啊！今日長長佢為咗要匿得最埋，不知不覺佢就走到去森林最偏僻嘅角落，匿咗一棵老樹嘅樹窿入面啦。起初佢都有啲驚㗎，但係慢慢佢又覺得，如果我可以匿到最後都冇人發現啊，咁個個都會讚我係叻叻㗎。時間一分一秒咁樣過啊，長長匿咗好耐都冇人揾到佢，佢開始有啲驚啦。長長開始走出嚟細細聲咁問：有冇人啊？ Chichi、熊姐姐，你哋喺唔喺度啊？長長乜都聽唔到，佢淨係聽到四周圍嘅風聲，吹到啲樹葉沙沙聲。就喺呢一個時候，遠處有一個高高瘦瘦嘅身影慢慢行埋嚟啦。佢彎低身，用溫柔嘅語氣同佢講：小朋友，點解你自己一個喺度嘅？你係咪蕩失路啊？長長佢搖一搖頭，細細聲答佢：我玩緊捉伊人。嗰隻動物踎低身同長長平視，微笑住對長長話：哇，你好叻喎，識得呢度咁埋。你知唔知啊？以前啊，我同小朋友玩捉伊人啊，我都好叻㗎，我冠軍嚟㗎。長長佢聽到冠軍兩個字，哇，對眼發晒光啊！即刻啦，好崇拜面前呢一隻動物叔叔喎。然後面前嘅呢隻動物就向長長伸出佢嘅手，就話啦：我叫做豺狼大叔啊，啱啱搬過嚟嘅咋。你呢？你叫咩名啊？長長好細聲咁答佢：我叫做長長啊。阿豺狼大叔佢就繼續開聲講啦：唉，我知道你係熊爸爸同熊媽媽嘅小朋友，不過呢，佢哋一定好忙，冇時間陪你玩呢。聽到豺狼大叔咁樣講，長長佢耷低咗頭，冇出聲。然後豺狼大叔繼續話咯噃：我啊成日都好得閒噶，可以陪你周圍玩嘅。其實我覺得你好乖，好特別啦，比其他小朋友都仲要乖。長長好開心啊！聽到豺狼大叔咁樣同佢講，佢對眼裏邊充滿咗驚喜。佢望住豺狼大叔，阿豺狼大叔都慢慢再挨近啲長長同佢講，佢竟然咁樣同長長提議啊！佢話：不如我同你做秘密朋友啊！千祈唔好俾屋企人知，係我哋之間嘅秘密。哇！呢隻咁嘅豺狼大叔啊，好奸喎！自此之後呢，阿長長就一連幾日，每日都用唔同嘅藉口自己出咗去玩。實際呢，佢就出咗去揾豺狼。每一次豺狼都會請阿長長食嘢，又會陪佢傾偈。佢今次仲送咗個哨子俾長長，同佢講：嗱，你有啲咩事呢？吹響佢，只要你吹響個哨子，我就會嚟幫你噶啦。終於有一日 Chichi 忍唔住啦，佢就拉住仔仔過去細細聲揾媽媽。佢同媽媽講：媽媽，長長最近啊好古怪啊，又唔肯同我哋玩。我問佢係咪有事，佢又唔肯答我。總之佢就唔理我，佢好怪啊。佢仲要成日自己靜雞雞出咗去啊，問佢去邊，佢又唔肯同我哋講話。媽媽，長長係咪有事啊？媽媽都唔知發生咩事啊，但佢點一點頭就話：我會留意一下嘅。喺呢一個時候，豺狼亦都開始準備收網啦。
佢對長長話：喂，喺好遠好遠嘅地方咧，有一個叫快樂森林啊！嗰度啲小朋友啊，好 free 噶，又唔使返學讀書，仲有好多禮物收添啊！我帶你去好唔好啊？長長佢心大心細，唔知點算好嘅時候，呢隻豺狼真係好衰啊！佢笑笑口咁樣繼續同長長講噃：嗱，你唔使同屋企人講住嘅，我咧同你過咗去先。咁如果你中意啦，你咪寫信話俾屋企人聽，俾個驚喜佢哋咯，好唔好？媽媽都開始發現長長有啲唔妥啦，見到佢成日拎住個哨子，問佢邊一個送嘅又唔答，問佢乜嘢佢都唔肯講，成日就淨係耷低個頭唔出聲。兔媽媽佢越嚟越擔心，於是乎佢就去揾熊媽媽商量啦。熊媽媽都咁講噃，係啊，最近我都覺得有啲問題啊。阿 Chichi 佢曾經同我講過，佢話見到長長成日同一隻新搬嚟嘅豺狼玩啊，我都唔知呢隻豺狼係咩人嚟噶。長長佢都冇同我提過。於是乎，熊媽媽同兔媽媽商量完之後，佢哋就決定去通知老虎警察，同時一齊暗中觀察長長啦。過咗冇幾耐，熊媽媽發現長長原來佢真係約咗呢隻豺狼去冒險啊！於是乎，熊媽媽就即刻通知熊爸爸同埋森林入邊嘅老虎警察啦。到咗第二日，長長佢就跟住阿豺狼去咗森林嘅邊緣。豺狼佢捉實長長就對長長話啦：行快啲啦，行前啲就係快樂森林啦。長長佢望住周圍，發覺呢一度佢從來未嚟過噶，佢開始覺得好唔妥啦。佢想走，佢褪後咗。豺狼佢終於露出佢嘅狼相啦，佢捉住長長對長長話：太遲啦！就喺呢一個時候，熊爸爸同老虎哥哥一齊出現啦。豺狼佢見事敗就想逃走啦。阿老虎哥哥一個箭步就同阿熊爸爸一齊撳低咗豺狼，攔住咗佢嘞噃。捉咗豺狼大叔之後，熊爸爸就好溫柔咁抱起長長，對長長話：冇事嘅啦，我哋返屋企啦。呢隻咁嘅豺狼啊，佢竟然仲想狡辯喎，我係蘑菇噶，放咗我啦！老虎哥哥嬲啦，佢就好惡咁對阿豺狼講咯噃：你啊，對住小朋友講大話已經唔啱噶啦，仲要捉走佢哋，你知唔知你係犯緊法噶？返到屋企之後，長長佢又驚又內疚。佢好唔開心啊，一直耷低個頭，唔敢出聲。熊媽媽佢攬實長長，對長長話：長長，無論你做過乜嘢都唔緊要噶，最緊要嘅係而家安全返咗屋企啊，知唔知道？長長佢終於忍唔住喊咗出嚟啦。佢話佢會同我做好朋友噶，佢係我嘅秘密朋友嚟啊，但係佢呃我。熊爸爸踎低幫長長抹眼淚，對佢話：長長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呢個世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人噶，有啲會真心對你好，但係有啲就會好似豺狼咁樣，表面上係好人，表面上佢哋扮到對你好似好好咁，其實佢哋喺度利用緊你做唔同嘅壞事，又或者好似豺狼咁樣，想趁機會捉走你。但係無論點都好，你要記住，真正愛你嘅人唔會話要同你做啲乜鬼嘢秘密朋友噶，更加唔會要你離開你嘅屋企人。我哋係你屋企人嚟噶嘛，無論發生乜嘢事都可以同我哋講嘅，知唔知道？兔媽媽攬實長長，聲都震晒啦，緊張到你係我個孫啊，永遠都係我乖孫啊，而家唔會有事噶啦，媽媽喺度，乖孫。熊媽媽都好關心長長，佢輕輕摸摸長長個頭，好溫柔咁同佢講：長長，你想唔想同我哋一齊準備今晚嘅晚餐？你鍾意食咩餸？我哋一齊準備好嗎？長長，長長唔再喊啦，知道屋企人個個咁錫佢，咁緊張佢而家心定返落嚟啦。故事嚟到呢度，熊爸爸佢有說話想同小朋友講噃。小朋友，如果有人話要同你哋做秘密朋友，又要送禮物俾你哋，又話帶你哋去好玩嘅地方，仲千叮萬囑叫你哋千祈唔好俾屋企人知，咁你哋會點做啊？連兔媽媽都笑笑口咁話：係啊，你哋記得要停一停，諗一陣，問下大人，千祈唔好隨便跟人走。熊爸爸就咁樣提議，不如大家同爹爹媽媽勾個手指做約定。媽媽都提醒我，無論發生乜嘢事，都可以同屋企人講噶，因為如果你哋有事，爹爹媽媽會好傷心噶。小朋友，輪到我啦，傻的媽，等咗咁多集，終於輪到我出場啦，好開心啊！喂，你哋要記得啊，一定要記住呢一個約定，咁樣就會好似長長一樣安全返到屋企噶啦，知唔知道？